各位朋友，今日係4月1號愚人節，咁我咧就約咗啦幾個咧愚人嚟嘅，點知呢幾個蠢鈍嘅人咧，居然嚟呢度半島嗰度飲茶。既然係咁啦，咁我就要同佢哋傾下偈啦。第一個咧就係張繼聰啦。阿聰，你過嚟。我唔係影你啊，我影阿聰啊。阿聰，坐。首先恭喜你先嚇。你咧開演唱會係咪？係。幾多號啊？4月9號。4月9號喺麥花臣係咪？冇錯。我知道你咧就密鑼緊鼓咁樣喺度練啊。其實你使乜練啦？好簡單嘅嘢嚟啫嘛，係嘛？唔係㗎，要好努力練㗎，因為到時阿修哥嚟睇嘛，所以好大壓力啊！我即係陣間食完即刻再練下先啊，等阿修哥睇得開心啲啊嘛。係啊，最緊要係我開心啫，係咪啊？冇錯，其他我唔理佢㗎，最緊要修哥睇得開心得。千祈唔好話唔理啊，其他都要理嘅。OK。係啊，喂，今次點解唔帶埋太太嚟啊？因為我今日放假啦，我女，咁我就老婆就負責帶個女去玩，咁我就過嚟同修哥飲茶。你居然係愚人啊嘛？係啊，愚人節都嚟啊！係啊，我就諗死啦，會唔會係玩我嘅咧？但係我覺得修哥唔會咯。係啦，唔係㗎我好中意捉弄人㗎。但係今日有另外一個最頑皮嘅人喺度，咁所以就唔係我最頑皮。呢啲落嚟，嗱，你介紹最頑皮嗰個係邊個啦？呢啲落嚟，嗱，你聽到佢把聲啦，但係佢就唔認自己係最頑皮嘅，佢就指咗另外一個前輩。今日好多朋友喺度喎，其實係啊，有啲係願意上鏡啦，有啲係唔願意上鏡嘅，咁我唔知點樣分啦。咁樣最頑皮嗰個就唔知願唔願意上鏡咧？喂，居然真係最頑皮嘅喎嚇！好頑皮，但係佢係即係份量非常之重嘅一個。係啊，好重嘅。唔係啊，佢唔係好重㗎，你睇佢唔係好重嘅啫，佢130零磅嘅咋。你唔知啊？140都唔知又唔似點可能？係阿聰，恭祝你先，高燒嚇！直至到而家咧為止，我就咧唔同你再講啦。我揾個最頑皮嗰個人講啊。OK，好，你哋慢慢傾。OK。喂，你係咪真係咁頑皮㗎？係啊。嗱，你知道我開演唱會㗎啦。咁要點㗎？你話點啊？咁祝你 good show 咯！就係 good show。喂，聽聞講啊，你咧仲喺東莞嗰度開演唱會啊？喂，唔係喎。又唱幾多首歌？唔係啊，我想同你講，你今次演唱會係6月啊嘛。6月7號啊。6月7號，咁我會阿聰都一齊過嚟唱㗎。我哋組成一個。一個。咁樣係啊。嗱，仲有一樣，你唱咩歌啊？諗住未諗到，阿聰你諗住唱咩歌啊？我諗住唱你擺開啲。你講幾時先？唱啲粵曲嗰啲啦，折子戲嗰啲啦。係折子戲。《韓國恩仇未了情》咯。哇！喂，薛家燕話唱咯喎。咁可以一齊跳埋十字步喎，同家燕姐。係啊，家燕姐嘅十字步嘅舞后嚟㗎。係啊，出名啊，可以跳一次啊，真係開心啊！家燕姐，家輝哥有冇興趣啊？你唔係啊？你真係你唱邊首啊？你諗住？你講咩？我自己唱。修哥演唱會，你哋話事啦。你都要揀一首㗎，咁樣。咁我要睇下家輝哥揀咩歌先。好啦，家輝哥咧原來咧最首本嘅就眼睛去旅行啊！哇！喂，全部人拍晒手掌啊！仲有一樣啊，佢跳舞添啊！你有冇睇到阿聰？我有睇過啊，我成日上網睇完又睇㗎。係啊！最近嗰次喺 Kenny 演唱會嘛。係啦，喺 Kenny 即係阿陳慧琳啦，係嘛
陳慧琳演唱會。係啦，喂，你做咩？你唔好搞嘢啊！你整開啲先見到3個啊嘛。我喂多謝，我喂多謝。唔使，真係啊！我知道見你唔到咧你唔 like 嘅咁今日咪嚟飲茶咯。係啊，你呢個漁人咧就真係唔話得啦不過咁樣喎，你講喎，你對羅蘭講喎。嗱，羅蘭，羅蘭，如果你唔去飲茶咧，我就唔會叫胡風噶咯咁樣。羅蘭姐，今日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！家輝叫我哋嚟飲茶，其實我約㗎。點會你約我約㗎？你有搶嗰啲功勞啊？佢兩個爭鬥嘢佢先一個就話佢約，一個就話佢約，咁到底邊個約咧？咁我咧就唔係因為佢哋，我只係話好想見下家輝，因為冇見咗佢好耐。如果呢隻手掌嘅家輝。點啊？你哋你好嘛？係因為我就嚟又上大陸拍戲啊嘛，咁一走咁耐，咁我去之前咪同你哋飲餐茶先。咩餐㗎？咁我翻嚟梗係再食啦。諗住食早餐。幾餐喂，張家輝係講下嘅啫，你估真嘅咩？如果你當真就傻啦，我係傻㗎。係啊。因為我當真㗎。係啊，好似你講嘅嘢，我都當咗真嘅。咁啊真係，你呢世人咧最失敗就係呢次啦。係咩？梗係啦。信人就會失敗嘅咩？係啊，信人唔失敗，信呢個就失敗。係哇！喂，咁你都仲唔起身？評清下你自己係咪咁樣？係咯，我冇所謂嘅。冇所謂。冇所謂，即係啦，係嘛？有得阿胡風講乜嘢都認為係。是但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乖乖仔。而家我哋你呢個擺去邊度㗎？小紅書啊？係啊。小紅書我哋有冇㗎？小紅書我哋有冇？我哋冇。我點知你有冇啊？你擺啦，係啊，好啦，暫時係咁先啦，唔同你講咁多啦。呢樣嘢證明咧羅蘭咧係信你唔過啦，係咪啊？我冇話我信佢唔過喎，你咁講又變咗夾硬呃我。哇！你領翻去自己嗰度講先，你係啦。整翻我先講喎，我唔講啊，係咁先啦。嗱，同大家講拜拜啦！拜拜！我本來唔想拜拜咁快㗎，但係佢而家監咗我要講，同你哋講再見。你唔想講㗎，咁就唔好講啦。OK， 拜拜。最後都係張家輝爭到請客。